個八字當中，我哋簡稱叫做正格論。好啦，因為佢有水生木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成個八字中金、水、木、火、土五行全齊喎。咁呢啲記住，我哋叫正格。咁正格就唔好理佢係，我哋就叫正格，就唔需要講叫格局。只有一樣嘢，佢個八字先天優勝之處係適合做啲乜嘢，或者係取用神取用啲乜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講冇格局咯喎。咁究竟呢個八字係先取用一個乜嘢用神咧？好啦，我哋成日都咁講啦，庚金日月生於子月，泄氣太過啊，係咪啊？天干有兩個水嚟扯個金。好啦，嗰個金嘅保護神係乜嘢？土咯喎。好啦，咁第一個用神係點樣用土咧？土咯喎。好啦，地支無金喎，咁如果佢嚟個金幫下佢，等佢唔好泄氣太過，佢中唔中意啊？咁個金用唔用咧？用神啦喎。好啦。成個結構當中，金寒水冷水佢已經係好旺啦喎，旺上啦喎。咁再嚟水佢又用唔用咧？中唔中意水咧？唔中意水啦，忌水啦。好啦，嗱，去到一 part，我哋要睇下，如果講算命，人哋一嚟，師傅，我呢個八字。我個性格係點樣嘅？我適合做一啲咩行業？或者係你當我而家呢個年紀出世，想問，喂，我修讀一啲咩課程、科目，或者係適合嘅嘢？人生之中我最叻係邊一方面？我哋點樣去演繹咧？咁你開始要諗啦。如果一般坊間就喂，你個八字有咁強嘅水，泄氣身弱嘅喎，你要用土金喎，咁所以你個行業一定係做土金行業嘅。呢個係你傳統讀八字喺學理派係一定咁樣演繹嘅，呢個係一定。但係阿 Sir 成日咁教你哋，阿 Sir 揦嘢多嘛，係咪啊？原來係唔係嘅？係人生之中最強嗰樣嘢，你偏偏就係好大機會係做翻嗰類型嘅行業或者唔係，而行業有佢嘅行業特性。